Hello，我係 Becca，今日係星期五嘅4月18號，終於講啱日子啦。連續幾日咧，我哋都係講關於勇氣嘅嘢，今日當然都唔例外啦。想同你分享3個你可以同細路仔一齊玩，培養佢勇氣嘅遊戲。第一個就叫做勇氣故事接龍，好簡單嘅啫。第一個玩家就講個古仔開頭係用勇氣嚟開頭嘅，講幾句就得噶啦。跟住之後嗰個咧就接落去，接1至2句啦。但係咧佢要講一啲有勇氣或者勇敢嘅情節，如此類推。如此類推嘅意思即係繼續咁樣啦。個古仔就會越講越勁，睇下個古仔可以講到幾勁。第二個遊戲咧就係講出心底話。每個人輪流咧講呢個禮拜或者呢個月發生一件覺得自己衰咗嘅嘢，跟住其他人咧就俾勇氣佢。點樣俾勇氣佢啊？就係講一啲鼓勵正面嘅說話，譬如係我講話我唔夠膽去舉手答先生問題啊，咁其他人就可以鼓勵佢啦。第3個遊戲其實咧就係因為近呢幾個月咧睇咗一單台灣嘅新聞，未成年嘅細路仔被逼影咗好多不雅嘅影片，令我諗起好多時候有一啲嘢，我哋以為係表面嗰陣細路仔唔合作，怕醜怕事，但係其實底嗰陣佢去拒絕都需要勇氣。呢一啲嘢都係我哋可以訓練出嚟㗎，所以呢一個叫做原來都係勇氣嘅遊戲。我哋咧就要整一紮嘅情節卡啦，跟住抽出嚟一齊講面嗰陣究竟係咩咧？跟住就諗底嗰陣係咩？俾個例子你啊，譬如係朋友叫你去做一樣嘢，你話唔好，面嗰陣咧就係可能係怕醜、怕事或者唔識交際。底嗰陣其實就係因為你遵守自己嘅原則。下一次再玩翻呢個遊戲嗰陣咧，你可以升呢，用心情量度器去講下面嗰陣係咩情緒咧，底嗰陣又會係咩情緒咧？呢個遊戲咧，其實我係未玩嘅，我係啱啱諗到，所以你聽完呢個 podcast 試玩咗之後 DM 話俾我聽，睇下你覺得啲遊戲點。聽日再傾，拜拜。